揮手的一片時，某某出生。媽媽給寶寶奉上這一生，頭一吻，開端之後或晴或暗，怎麼走就像連續劇也欠缺安穩，或者轉折佔太多遺忘，怎擁抱你，或者勇敢偏已斷氣，情人們一呼一吸相愛到底，結局或同樣，仍想將你我這麼演得更理想，如能重修好一生，不要再想，再一刻誰亦要退下場，多得你在場，多得我在場，呼吸太無常。小姐，你得未啊？趕時間喎。得啦，姐姐，小心啲揸車啊！拜拜。拜拜。小姐，唔該晒，拜拜。拜拜。算你啦。阿爸，早晨啊！早晨，我哋使唔使咁早出門口啊？今日第一日返呢間醫院啊嘛。你又唔係第一日做醫生，今年外科第3年啦。咁呢間同之前嗰兩間唔同啊嘛。OK，咁你自己 take care 啦。拜拜。頭先我真係冇心㗎，架車係咁要撞到佢少少，佢冇事㗎啦嘛？小朋友，小朋友，你應下我啦，小朋友，小朋友，你醒啦！你叫咩名啊？杜子樂。係啊，今日幾月幾號啊6月14號，有冇邊度覺得唔舒服啊？隻手痛啊！唔使驚嚇，我幫你檢查下。呢度啦，呢度痛唔痛啊？呢度痛唔痛啊？唔痛，呢度咧？唔痛。唔使擔心，呼吸脈搏穩定，冇嚴重骨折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麻煩你借條絲巾俾我。唔好逼佢。知啦，唔使驚啊，冇事嘅。初步檢查過，個小朋友呼吸脈搏穩定，冇嚴重骨折，曾經昏迷，後尾醒返，而家清醒。左手呢度受傷，已經包紮好。唔該晒。
全叔講到不省人事。我哋到達現場之前咧，已經有名途人幫佢做咗急救同埋整醒翻佢。我哋到達之後嘅 GCS 係15，BP 100/60，pulse 係100。識得攞磚固定頭嘅位置，睇嚟唔似係救護人員，可能係醫生。我唔係聾嘅，我聽到㗎。呢個叫美雪，呢個叫 Andy， 呢個明太子，呢個吹水，仲有李晶晶同埋我洋葱，都係新嚟嘅 houseman 嘛，係咪？啊，你都幾好嘢喎！一路打機都記得晒我哋啲名。唔使講啦，我哋都5年 medic 㗎啦，讀咗5年啦，終於嚟到呢度做醫生啦。我哋未係正式醫生，我嚟做 houseman 㗎咋。一樣。計我話咧，嚟緊呢年最緊要實習下揸咩車，畢咗業之後啊，打死唔坐小巴，多餘。你出年實留一班喺呢間醫院嘅咩？醒目啊！呢間大醫院好多科都會出名，我希望將來都可以留翻低。出名係冇用嘅。喂，咁咩先有用啊？教路好喎。有2樣嘢，一就係護士靚唔靚，二就係 canteen 啲嘢好唔好食。行啦！慳翻啲。不過講真，唉，邊個同大家嘅 level 去爭講？喂，咁埋好先得㗎。歡迎咁多位嚟到我哋醫院呢度實習。喺嚟緊嘅1年，你哋會輪流去到4個唔同嘅科嗰度實習，每3個月轉一次科，即係話1年之後咧，你哋唔單止可以正式成為醫生，仲可以繼續進修你哋心儀嘅科目。咁當然啦，醫院咧係會參考你哋嘅意願，評估你哋嘅表現。我呢度希望你哋每一個人都揀到你哋心目中理想嘅科目。應該秘書會派 call 機俾你哋，由今日開始。你哋嘅 call 機同埋手提電話都要更新，唔可以熄機，因為我哋呢一行咧係24小時 stand by， 就算收咗工咧都隨時翻嚟做嘢嘅。其實醫生呢一份工咧唔係咁簡單嘅。嗱，一般人翻工8、9個鐘、10個鐘咁就放工翻屋企嘅，但係我哋呢一行咧肯定唔止。on call 嘅話咧要直踩36個鐘。老實講啊，做醫生係相當之辛苦，希望大家有呢個心理準備。哇，明太子，你就好啦，婦產科喎，我都不知幾想入啊。婦產科啊，家下最搶手啦，幾萬蚊一個生仔套餐喎，啲人緊搶住要入到呢科嘅話，咁就快咯嗬。有你都係弊嘅啫。嗱，老老實實啦，你有冇女朋友先？如果冇嘅話，我驚你第日對女仔冇晒興趣喎。吹水啊！你都幾好啊，去泌尿科，你哋幫啲病人插尿喉，話唔係到時咧，你對男人有興趣添啊！講下笑啫，知你同我人中犀利啦，去咗腦外科。應該係神經外科 （neurosurgery）。講真啦，我寧願同大家調轉啊，婦產科好，泌尿科好，小兒科都好，我就係唔想神經外科。你之前唔係話想揀外科嘅咩？係，我係想揀外科，但我最冇興趣就係神經外科咧。唉，阿聰呢一份人啊，有興趣嘅嘢，要佢唔使瞓，佢都會做好佢。如果冇興趣嘅話，唔使諗啊，掂都唔掂，望都唔望啊。咁你放心啦，都係實習3個月啫，同埋神經外科每年就係收2、3個人，你應該冇乜機會。最好啦，阿美雪你好有興趣喎。係啊，我中意有挑戰、有難度嘅嘢。挑戰？黐線啊！夠鐘食藥啦。唔該姑娘。早晨，我係新嚟嘅 basic trainee，我叫范子瑜啊。你等一陣，醫生就翻㗎啦。唔該，唔使。早晨，早晨。早晨，早晨。我都係 basic trainee 嚟㗎，我叫湯漢邦。夠湯圓咧？魚仔。呢度咧聽講話咧有2個 high trainee 嘅，唔知我哋今日第一日翻工會跟邊個咧？係佢。Dr. 張喎，聽講話 Dr. 張好勁㗎。淨係聽人講冇用嘅，勁唔勁跟佢先知。早晨，早晨。早晨。我係新嚟嘅 houseman，我叫美雪啊。你好。你好，多多指教，叫我魚仔。
我都係新嚟嘅 houseman，我叫楊沛聰，加湯圓叫我洋葱得啦。魚仔，張醫生早晨。早晨，張醫生早晨。早晨，大家早晨，我係 YK 張。早晨 Doctor 張，我係今日嚟報道嘅 Basic Trainee，我叫湯漢邦啊。你今年應該係 Final Year， 聽人講話咧，你當年仲係 First Honour 畢業添。其實咧，我都好希望好似你咁入神經外科嘅，多指教。入邊科係靠自己嘅，唔係靠我。早晨。早晨，咦？乜你哋識㗎？可以巡房啦可以開始。我每朝會帶大家巡房，之後 AC 會巡 Grand Round。巡房唔單止係睇病人嘅排版咁簡單，最重要嘅係問清楚病人嘅身體狀況，因為病人嘅病情隨時有變化。OK。你傾完未？我可以等你傾埋先再巡房嘅。Sorry 啊。今日大家第一日嚟到神經外科，唔好以為好似普通外科咁，淨係洗下傷口、亂下針咁簡單。尤其係你，仲有你，初做 houseman， 我預咗你哋會錯漏百出。不過有2樣嘢一定唔可以錯：一，俾錯藥；二，配錯血。衰咗嘅話，唔好怪我冇講清楚。抽血 houseman 應該識㗎啦，唔使我教。以後每朝翻嚟就自動自覺，唔使我叫。一日抽晒所有病房啊？係一個朝頭早。每日巡完房之後，就跟住我喺排版上面嘅 order 去做，幫病人 book 房照 CT、照 MRI、追 report， 全部係 houseman 嘅責任。所以我諗你冇乜時間再撩女仔。點啊？做完手術個頭仲痛唔痛啊？好多啦。有冇諗住戒酒？飲少啲咯，人哋話紅酒飲幾杯冇嘢㗎。你嗰啲唔係佢飲幾杯喎，係佢懟酒喎。下次再飲醉酒撲落樓梯，未必救得翻。戒唔戒酒自己決定。左手揞住隻眼，望住我，見到個手指尖之後就話係。係。俾人劇烈頭痛有咩原因？咁有幾個可能性，有可能係腦有腫瘤，又或者係腦血管爆裂。咁腦瘤同爆血管有咩分別？佢哋嘅病發時間會唔同。腦腫瘤咧個頭痛會慢慢痛，而腦血管爆裂咧個頭痛會突然間咁痛。其實除咗用頭痛去分別腦瘤同埋爆血管之外，仲要留意病人嘅其他病徵。譬如病人突然間會頭痛、視力下降、四肢會無法喐動，咁都係爆血管嘅象徵。而腦瘤咧比較複雜啲，唔同嘅腫瘤就會有唔同嘅病徵。譬如前額葉有腫瘤嘅話，病人嘅性格就會突然間改變，所以一定要做詳細嘅檢查先會知道。神經外科好多時都唔係咁直接，要經過思考。希望你下次可以聽清楚問題先。第一日就抽書，玩人咩？咁都抽唔爆，呢個師姐都幾有料喎。袁生啊，你嘅血管咧比較幼，我換支幼啲嘅針幫你試下。嗱，你撳住啊！咁快嘅，完全唔痛啊！美雪手勢唔錯喎，今日第一日做 houseman 就俾病人讚，好少有啊。Thank you。哎呀，好痛，冇散咩？你唔好喐得唔得啊？我唔想喐嘅，痛啊，大佬。咁你唔喐咪唔痛咯？啊，你插10幾嘢你都唔中嘅啫，我係人肉嚟㗎，唔係豬肉啊！阿醫生，你第一日翻工啊 ？OK， 呢下一定得啊！等我嚟啦。你做咩？抽緊血咯！而家係陶姑娘抽緊血，唔係你。知唔知點解護士長要過嚟幫手啊？
唔係因為佢得閒，佢只係唔忍心啲病人俾你糟質啫。你連最簡單最基本嘅都做唔好，人哋好心示範俾你睇，你唔俾心機學，仲擔天望地，你究竟想點？哇，張醫生，乜咁大頂高帽笠落嚟啊！我啱啱入行嗰陣時啊，仲差過佢。練習多啲，一定會有進步㗎。楊醫生，咁啊有咩搞唔掂，即管出聲啦。好啊。不過咧，我哋姑娘都好忙㗎，未必次次都幫到你，盡量啦。唔該晒。散晒啦！喂，食嘢得翻15分鐘咋？杯麵有冇其他嘢揀啊？喂，有冇搞錯啊？又話一齊食 lunch？喂，睇下介紹下先。呢一位就係骨科嘅老細，叫 Benjamin。頭先就係佢請晒我食晏㗎啦。嗱，我唔係老細啊，我今年先 final year，出年係 specialist， 叫我 Ben 得啦。你叫我洋葱得啦。你好。我叫美雪啊，多多指教。係。咦？食呢啲有好多蠟質嘅喎。你估我哋想捱杯麵嘅咩？啱啱先有時間歇一歇咋。係。你哋邊科㗎？甩晒碌咁嘅。我哋神經外科㗎。原來你哋跟住一件頭嘅，咁唔怪之啦。原來黑面神啲變態嘢，全院都知㗎。Anyway，good luck 啊！喂，仲有10分鐘，你慢慢傾啊。好，拜拜，遲啲見。拜。哇，有冇睇到啊？你哋？睇到啊！真係好錯啊！唔係啊，係佢成身都係名牌嚟㗎。頭先啊，去金豪就知啦。你都唔係嗰一科嘅，佢都請埋嚟食飯喎。你話點解？你哋就可以上天堂，我就要落地獄。點解我唔可以跟第二個老細？哇！乜你而家個老細真係對你咁差咩？照你嚟講，我內科嗰邊應該忙過你㗎喎。嗰個黑面神啊，淨係識得插人嘅啫。佢今朝早啊咬住我房係咁插我。喂，同人哋傾下偈啊，又插。我抽唔到血啫，又插。咁作為一個醫生，抽血唔叻有咩問題啊？咁有抽血姑娘㗎嘛？係啊嘛。哇！你唔信啊？你買佢啊！插到我啊！你哋有冇試過啊？冇咧。哇！咁熱鬧嘅。傾緊咩啊？咦 ？Hello。喂，晶晶，記唔記得我哋師姐雨仔啊？收檔你。你記唔記得我啊 ？O Camp 嗰陣咧，你係我 A Team 嘅隊長，全靠你領導有方，我哋先可以野外定向險勝 B 組1分呢。我記得我哋當其時咧冇晒補給品，個個都攰賴賴。你咧跑得快嘅，揾咗好多補給品俾我哋。啊，我哋叫你做馬騮托勢。佢記得我。差唔多夠鐘啦，行啦，唔係又俾人省啦。唉，仲有個麵未食啊！我陣間啊做9萬幾樣嘢未做喎。喂，你爽手啲啦，如果唔係到時咧冇時間入手室學嘢啊。嗱，我8到咧一件頭下晝有個手術要做，聽講話咧佢啲成績好好㗎。雖然未正式係 specialist， 但係諗爺咧都好放心，俾好多手術佢做嘅。傳聞歸傳聞，到底係咪堅嘅？大家睇佢先知。鄧醫生，張醫生，我哋個科神經外科落嚟喎。今朝有位叫杜子霖嘅小朋友送咗嚟，我想知你而家情況點？你啲消息咁靈通，唔通今朝係你幫佢包紮嘅？咁啱我喺意外現場啫，佢而家點？左手輕微骨折，處理咗，唔係好大問題。頭冇骨裂，照個 X-ray 應該係輕微腦震盪，不過我要去留院多晚。有冇幫佢照 CT 啊？佢細路仔嚟嘅喎。佢曾經喺意外現場昏迷，我擔心佢有 lucid period。如果你擔心嘅話，可以幫佢做埋嘅。唔該你。但係佢而家發緊脾氣，唔想留院，佢父母氹緊佢喎。子霖啊，醫生叫你留低都係為你好嘅咋，知唔知啊？係咯，我哋應承你啊，聽朝一早就接你出院，好唔好啊？唔制啊！乖啦，子霖買咁多啦。磚頭哥哥，咦？你咪今朝個位？杜生杜太，今朝真係唔該晒你啊！唔該晒你醫生，唔好客氣。嗱，子霖乖。今晚咧喺度留一晚，驗過冇事之後咧，聽朝俾你翻屋企，好唔好？聽話啦。乖啦。好啦。鄧醫生，可以安排佢照 CT。但係今日急症室好爆，不如將佢 refer 上你度啊。冇問題。子霖，有冇邊度覺得唔舒服啊？隻手有啲痛啊。除咗咁之外，仲有冇邊度覺得唔舒服啊？
好眼瞓。休息下先，陣間有醫生幫你抽血化驗。幫手抽血化驗，安排照 CT。X 光片咩都照唔到，都唔知收信嚟做乜。點解要照 CT？ 因為 X-ray 睇唔到腦入邊有冇出血，而 CT 就可以清楚睇到出血嘅情況。可唔可以答我咩時候要照 MRI？ 如果懷疑病人有腦腫瘤嘅話，就需要照 MRI。我唔係唔識分，只不過有冇乜需要啫。有冇需要唔係你講嘅，檢查結果會話俾我哋聽。張醫生，莊醫生揾你啊！你哋等等我。莊醫生同阿林爺都嚟咗啊，唔知咩事啊？林爺，莊醫生，我想你解釋一下點解收個小朋友上。佢交通意外曾經昏迷，我擔心佢個腦有事，所以收佢上嚟檢查清楚。就係因為你嘅擔心，亞洲窩一個床位。你知唔知今朝收咗2個腦中風嘅病人上嚟？門診嗰邊話想再新人上嚟，我都拒絕咗。我知病床緊住，但係對小朋友不嬲鬆手啲㗎。我冇話唔應該收，但係呢個決定應該留翻俾 A&E 嘅同事去處理。個個病人我哋都想幫嘅，但係你要知道資源有限，唔係我哋唔想做，係做唔到。你要學識權衡輕重，唔係一定要留喺醫院觀察。我想做多個檢查啫。OK， 我明你講乜嘢。你打尖去照 CT， 咁原本排緊隊嘅病人咧，呢度唔係得你一個緊張病人嘅。等醫生好人唔同你計較，但係你咁樣叉隻腳落去，有冇顧過人感受？有冇尊重過 A&E 嘅同事？好啦好啦，唔上都上咗嚟啦，就俾個細路照先啦。今次算啦，下次要同阿莊商量下先。大家好好溝通，知道。范醫生，真係好多謝你翻嚟同我哋開呢個研討會啊！拍咩戲啊？我都係呢間醫院出身嘅，可以幫呢間醫院出一分力啦，我好開心。講係咁講啫，今時今日著名嘅神經外科范志岳醫生喎，幾多人排隊要見你啊？你嘅時間好寶貴㗎嘛。所以我哋醫院啦，留唔住佢咯。連帶我哋啲後輩都少咗好多學習機會啊！阿 John 唔好講笑啦，唔好當我唔知先得㗎。你啱啱升咗 AC， 開始獨當一面啊嘛。同范爺你比啊，我仲爭一大截啊！范醫生，唔阻你啦。好，唔客氣㗎。你要翻診所，我送你落去。忙你自己嘅嘢得啦。我咁耐冇翻嚟醫院探探啲老朋友先。再見，范醫生。阿爸，點啊？同佢哋開完會啦？係啊。點啊？第一日翻呢間醫院做成點？做咩啊？你又話叫我唔好咁緊張嘅，你驚我失禮你啊？你放心喎，冇人知我哋係兩父女嚟嘅。我知你點諗，你驚啲人知道你係范志岳個女，受到特別優待係嘛？咁鬼叫我阿爸咁出名嘅神經外科醫生咩？嚟咗啦，師傅，你都好耐冇嘆過強傾嘅奶茶啦。點啊？半包糖啱唔啱？好記性啊！嚟咧？自己嚟得啦。大哥，你仲未講今日做成點啊？誒，不如訪問下呢個大師兄對呢個小師妹有咩評價？你唔好玩我啦，師傅。你想知嘅，陣間親自上病房睇下咪得咯。順便又可以探下班手足。你雖然走咗成年咋，大家仲好掛住你。講就係咁講，不過人走茶涼呢個道理咧，我就好明嘅。我出咗去掛牌，應該有好多人覺得我掟得啲手足唔嚟。冇啲咁嘅事，我夠膽講，以前同而家一樣，大家都咁尊敬你。真係？不過我諗，如果佢哋知道咗，我打算喺你畢業之後叫埋你出去幫我手咧，佢哋就唔會咁諗嘅。我同 partner 講咗，留定一間房，等一個靚護士俾你。多謝師傅，你係呢行嘅權威，估唔到你走咗之後，我就有機會跟你學嘢。飲杯。唔阻你兩父女傾偈啦，我陣間仲有手術要做，我要準備下。OK，再見。你阿爸至出色嘅徒弟啊！你而家有機會跟佢學嘢咧，就好地把握。
佢啲功夫好到家㗎。佢亦都係最識擦你鞋嘅一個徒弟啊嘛。你誤會咗佢啦。知㗎啦，爸。總之咧，佢係最勤力、最尊師重道嘅。我都好勤力㗎。我翻上去做嘢先。俾心機啊！拜拜。拜。杜子霖嘅掃描報告出咗，腦裡面真係有一笪細小嘅血塊。個細路今朝出事，到而家晏晝照 CT， 相隔7-8個鐘頭，只係發現一細點血塊，即係證明情況唔算嚴重。只要 keep 住唔滲血就得啦。2年前有個後生仔打籃球撞親個頭，報告結果都係話佢得好細笪血塊。點知留院觀察48小時之後，情況急轉直下，要馬上做手術。我記得啦，當初都係張醫生堅持要佢留低㗎。我知張醫生你經驗豐富，我冇諗過要質疑你嘅判斷啊。聽日幫佢再照 CT， 確保冇再出血。我而家趕住做手術，麻煩你每隔一段時間望一望佢。如果佢瞓咗，一定要拍醒佢，我驚佢昏迷。萬一佢昏迷，馬上通知我，清唔清楚？子霖，子霖，子霖，你覺得點啊？我幾時可以出院啊？子霖你乖啊嚇！你今晚咧要留多1晚，聽日做多次檢查，如果冇事就可以出院㗎啦。頭先咪做過咯，點解又要再做啊？我哋咁做都係為咗你身體好㗎咋。你不如幫我揾磚頭醫生嚟啦。磚頭醫生？佢幫我攞個磚頭夾住個頭，醫生話佢救翻我㗎。但係呢個磚頭醫生一定係四圍去救人㗎喎，我諗要揾佢好難揾㗎。咦？你想點啊？做乜嘢啊？唔見咗啊！乜嘢唔見咗啊？我個校章啊！校章？嗱，子霖你乖乖地，我幫你揾，你唔好亂喐好唔好？唔好整親隻手啊！范醫生啊，13號床位嘅病人突然抽搐，你可唔可以過嚟幫手啊？得，你睇住先，我即刻過嚟。OK。子霖你瞓低先啦嚇，我睇完個病人就翻去幫你揾好唔好啊？唔得㗎，你幫我揾咗先啦。子霖你乖乖地瞓低先。嗱，我應承你，我睇完個病人之後咧，即刻翻嚟幫你揾，你唔好亂喐啊嚇！喂，收工啦？係啊。做晒啲嘢咪走咯。算你好彩啦，第一翻工就準時收工。喂，我都差唔多咯，我放低埋 X 光片咧就鬆人㗎啦。食飯唱 K 直落。唔使預我啦，我趕住翻屋企温書啊。咁你咧？我唔得閒啊，行先啊，拜拜。喂，我都叫你唔好打電話嚟，我做完咪到咯，整到大家跌晒啲嘢啦，你即係反省下，好咪？子霖，有冇覺得邊度唔舒服啊？咁你覺得點啊？好攰啊！咁你休息下先，有咩事叫姑娘。點啊？第幾日喺度慣唔慣 ？OK 啊。咦？咩事？呢度明明話個病人係 stroke， 但係點解個 report 會寫係 AVM 嘅？你睇下，男病房竟然有預防造影嘅片。今日啲片同 report 都係洋葱負責，一定係佢搞錯晒。今日洋葱 follow 嘅所有 X 光片、report 同排版全部核對一次。呢個交俾你，我有其他病房睇下。呢間房搞掂晒。搞掂晒啦。跟我嚟。去邊啊？小兒外科。點啊？仔定女唔聽話？仔啊，今日入院準備聽日照胃鏡，但係就成晚嗌胃痛咯。唔使擔心啊，幫你做個檢查。呢個痛唔痛？
杜子樂唔見咗啊！唔見咗？點會咁㗎？我都唔知啊！我啱啱扶完個病人去廁所，翻到嚟就唔見咗佢啦！快啲揾下啦！我嗰邊。子琳，原來你喺呢度啊！嗱，你知唔知咁樣走出嚟咧，啲護士姐姐會好擔心你㗎？咦？你揾翻校章啦？係啊，我頭先喺隔離床下底度揾翻㗎。咁點解你仲要走出嚟啊？我想出院啊！子琳啊，姐姐咪話過，只要聽日檢查完你冇事嘅，就一定可以出院㗎啦。趕唔切啦！乜嘢趕唔切啊？我聽日要參加音樂比賽，我練咗好耐，我第一次代表學校出賽㗎咋。唔怪之得你一定要出院啦。誒，咁你諗住唱首咩歌出賽啊？係 Amazing Grace。可唔可以唱兩句嚟聽下 ？Amazing Grace, how sweet the sound that saved a wretch like me。都冇人，一係就兩個一齊嚟嘅。病人點啊？病人話成晚都屙唔到尿。準備插藥啊？係咪好辛苦啊？4C 有個新症，你上去收，呢度我搞掂。OK。問翻明先。咁你記唔記得當其時係你覺得頭暈之後跌低，定抑或係你跌低之後導致自己不省人事咧？早晨。早晨，多謝。早晨。哇！你搞咩嚟啊？攰成咁嘅個樣。唉，被奸人所害。咁你使唔使喊先啊？我陣叫你啊。唔使啦，飲啲咖啡得㗎啦。你唔使理我喎，你搞埋啲排版先啦。睇你緊張到啊，仲咪怕咗嗰一件頭咩？係魚仔夠專業啫。咁我執埋啲排版先啊。仲有啊，你呢啲咖啡喺邊叉到電㗎？唔介意嘅話，飲我呢杯啊，正宗印尼咖啡。咦？My favourite 喎，估唔到你嘅口味同我一樣啊嚇！多謝晒，下次請翻你飲啦。好啊。喂，美雪，仲有冇多杯咖啡啊？仲有一個喎。早晨咁多位。早晨。早晨。早晨，師兄。你咁攰，尋晚要 on call 咩？琴晚同啲 friend 打機吹水，搞到成5點鐘，一瞓又驚自己唔知醒，瞓又唔係，唔瞓又唔係。啊，咁又未試過踩單車由屋企翻醫院，咁咪試下咯。你喺屋企踩單車翻醫院？原來踩單車都係2個鐘鬆啲啫。你成晚冇瞓，陣間點樣做嘢啊？驚咩啫？你哋琴晚 on call 咪一樣冇得瞓。醫生 on call 唔一定冇得瞓嘅，只不過你尋晚真係冇得唞。點解？你知唔知你尋日幾多甩漏？資料入錯晒，啲片撈亂晒，我哋成晚幫你執手尾。sorry 咯。我喺你個頭度開個窿冚翻埋 say sorry 得唔得？梗係唔好咯。你仲擰頭？喺你 say sorry 嘅時候，可能有個病人機俾你害死咗。算啦，佢第一日做 houseman 係要時間適應㗎啦。我同你初嚟報道嗰陣時都係盲中中㗎啦。我有個 urgent 手術要做，記得幫杜子霖照多張 CT。唔該晒。你搞錯啊你！你做嘢甩頭甩計嘅，你想以後唔好俾人鬧，做嘢要小心啲先得㗎。OK。兩位啊，電腦掃描結果顯示咧，情況同尋日差唔多，腦入邊都仲係有一細點血喺呢度。咁即係點啊？其實相隔咗咁多個鐘頭都冇咩變化，咁即係話佢傷得都唔算好嚴重。咁呢細點血要唔要處理啊？譬如使唔使開刀㗎嘛？如果冇其他問題嘅，其實呢細點血會自己散，都唔需要開刀嘅。咁我個仔真係可以出院咯喎！穩陣起見，我會建議佢留多1晚觀察。仲要留多日？頭先話佢冇事嘅。係咯，佢一陣間啊仲要比賽啊！張醫生啊，其
其實我成晚觀察咗呢個小朋友嘅情況，佢意識好清醒，而且都冇話頭痛。況且佢好想參加比賽㗎，不如俾佢出院啦。係羅醫生啊，你簽字俾佢出院啦。既然你哋堅持嘅，我可以簽字俾佢出院嘅。不過你哋一定要帶佢翻嚟覆診。得嘅，冇問題。范醫生，麻煩你幫佢哋 arrange。6號床嘅小朋友去咗邊啊？杜子林佢啱啱出咗院咯邊個俾佢出院？係我建議㗎，莊醫生都同意咗。點解俾佢出院啊？佢仲要留院觀察㗎。CT 嘅報告出咗，情況同尋日一樣，都係得一細點血，情況冇惡化，滴咁多嘅血自己會散。我諗唔到有啲咩理由要留佢喺度繼續觀察。我尋晚同今朝都見過佢，我覺得佢情況越嚟越差，個人越嚟越攰。個小朋友入咗醫院24小時，做咗咁多身體檢查，況且你要我每隔一段時間走去拍翻醒佢，莫講話小朋友啊，就算係大人都會攰啦，係嘛？而且我覺得醫院嘅儀器唔會呃人咯。儀器唔會呃人，但係身體嘅變化會。有啲病人短時間之內冇問題，但好可能係慢性出血，隔幾個鐘頭之後情況會惡化。我只係想佢留院觀察多1日啫。咁如果今日觀察又冇事咧，留多佢1日啊？一日又一日，你想觀察到幾時啊？又或者咁講啊，你係對個小朋友過分緊張啊，定抑或係對自己過分自信啊？係，可能你成績真係好好，你好叻，好多人都讚你。但係因為咁，你就過分自信，覺得所有嘢都係自己啱晒，係咪啊？但我諗你嘅經驗唔會豐富得過莊醫生咯。又或者你要習慣接受下自己都有判斷錯誤嘅時候。魚仔，嚟過嚟，你同一件頭炒嗰件事咧，係咪真嘅？講俾大家聽。你消息都幾靈通嘅喎。咁即係真嘅啦。誒，你哋有冇聽過咧？洋葱因為做錯嘢，搞亂晒啲片，俾一件頭散到立立地嗰件。係咪真㗎？冇事，喂，等陣買食咧要排隊㗎，你嗰邊請啊。喂，你唔好講。冇事，醫院嚟嘅，整啲。范醫生，唔該晒，你俾我出院啦！而家就嚟到我出場，等我攞到獎之後，帶埋個獎狀俾你睇啊！唐姑娘，即刻 call 杜子霖嘅父母，叫我帶翻杜子霖翻嚟啊！咩事啊？佢個腦可能真係有事啊 ！OK。杜生杜太，醫生，我咧接到醫院電話咧，就即刻同我搭的士趕嚟㗎啦。但係點知去到半路，佢已經嗌極都唔醒啦。明明係你哋醫生話我仔冇事，簽字批准，我哋先同佢出院㗎。我哋會盡力㗎，唔好意思。咩情況啊？佢喺邊瞳孔擴大，應該係硬膜外出血，要馬上做手術。開莊醫生，準備 theatre 配血照 CT。知道。呢度交俾你。師兄真係師兄，原來佢唔係過分緊張，個細路仔真係有事。CT 都照咗2次，都係得嗰一笪仔血，估唔到咁大劑。喂，你估個細路冇嘢？呢個手術嘅難度唔算好高，但係問題係在於係咪趕得切及時做手術？魚仔啊，好在你及時發現佢有唔妥，叫翻佢翻嚟啫。如果我有經驗啲，佢就唔會出院㗎啦。佢有咩事，我真係唔安樂。姐啊，我買咗芝麻糊你食啊！
我差唔多翻㗎啦。兩個豆腐花，一個楊枝甘露，我去買攞走。坐低等啊！對唔住，今次你冇判斷錯誤，錯嘅係我唔應該俾杜子霖出院。唔好咁講，好在你發現得早，先趕得切做手術。你都講得啱嘅，經驗係要慢慢累積嘅。我一樣有機會做錯判斷。但係有樣嘢我真係唔係好明，2次 CT 照出嚟情況都係一樣，都係得1點血，但係你點會認定佢一定有事咧？同你玩個遊戲。你估下豆腐花入邊收埋啲咩？湯圓、花生、黑珍珠。哇！你唔好話俾我聽，你好大手筆咁放咗鑽石戒指落去係嘛？人嘅腦其實就好似咁，就算有儀器嘅幫助，好多時都會睇唔清、猜唔透，咁就好難斷症。得，你唔使講，我自己揾。提子乾，恭喜你手術成功，不過好不幸，病人宣告死亡。腦科係一門好高深嘅學科，我知你畢業成績好好，而師傅亦都係一位好權威嘅神經外科醫生。不過你唔需要因為咁而逼自己一定去揀神經外科，最緊要睇下適唔適合自己，或者你可以重新考慮下揀選其他嘅科目。你憑咩覺得我唔得啊？我唔怕話俾你知，我由細到大都係立志要做一個成功嘅神經外科醫生，而且我相信只要我努力，我一定可以做到。但係有樣嘢我真係學唔到，就係你對我爹哋擦鞋嗰種功夫，你阿諛奉承嗰種説話，我呢世都講唔出口。你讀咁多書就係為咗畢業之後掹住我爹哋衫尾出去掛牌揾錢。